好，大家好，咁就我係來自 Smart Charge Unlimited 嘅維生巴士正牌嘅多指教。咁首先多謝大家今晚出席呢個 seminar 啦，係啦，咁就我就代表 Smart Charge Unlimited 咧，今次咧就大家咧做一個好簡單嘅 present，OK？ 咁我希望個時間咧就15分鐘內就完成啦，咁我長話短説啦，OK？ 好，咁就 Smart Charge Unlimited 其實係2016年成立，已經有10年時間㗎啦，咁係由中華電力有限公司、中電同香港電訊聯營嘅一間子公司嚟嘅，OK， 咁所以我哋背後就係兩大集團啦，咁啊都係半個公營事業機構啦，再加上大家身處荃灣，佢哋都係用緊中電嘅電㗎啦，咁啊所以我相信大家都認識中電啊。好，咁我哋公司其實咁多年嚟咧都係專注於住宅車場充電嘅，OK， 我哋冇做啲咩公共充電站啊，咁所以其實坊間市場上面咧，大家就比較少見到我哋公司嘅，係啦，我哋都通常咧都係做 referral 啦，即係我哋同各大嘅物管公司都有一個好耐嘅合作嘅時間啦，咁通常都係物管公司 refer 啲盤俾我哋去跟進咁樣。OK， 好，咁啊 Smart Charge Unlimited 嘅個角色係啲咩咧？其實我哋就會係針對啦現有屋苑、existing屋苑普遍都係唔夠電㗎啦，咁於是乎咧，當大家要去停車場安裝啲充電設施嘅時候，咁我哋負責做啲咩咧？我哋就係會負責咧做一個平衡負載系統，就將最少嘅電去擺出嚟咧，讓整個停車場咧，標佢要充電咧都可以充得到電。再加上咧，本身屋苑未必有一個好高嘅位置可以獨立掛標啦，即係例如我有200個車位，咁你係咪要裝200隻電標㗎？咁唔使嘅，因為我哋咧中央效應啊嘛，所以我哋掛一隻電標就可以㗎。OK， 咁再加上就係我哋會用最少嘅電去派俾要用嘅車啊嘛。咁於是乎其實講緊咧，每一架車當佢埋到嚟佢要充電嘅時候咧，佢都可以用到32A單上7 kW 嘅充電嘅速度咯，係啦。咁7度電機其實大概平均就係行咗50公里啦。換言之，其實唔需要擔心速度嘅問題嘅。往往有車轉電車嘅朋友咧，佢都會有個抗傷就話7度電好慢喎，夠唔夠㗎？咁樣覺得快啲啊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平衡嚟嘅，因為人要瞓覺，個車就充電啦。咁你翻完一晚6個鐘頭、7個鐘頭，其實到你第二朝嘅時候咧，你一定夠揸嘅。即係除非你火車不上，你要揸到上東莞，揸到上好遠好遠嘅地方，咁呢個就唔係。就話試話，其實香港咁細咧，其實你差到第二日夠你行300公里、400公里，其實係好足夠嘅。即係除非你揸 Uber 啦，或者揸即係電車嗰類啦。OK， 好。咁另外咧就係講緊咧嗰個中央派電個好處係啲咩咧？就係要用嘅人有得用啊嘛。咁於是乎，其實我哋唔需要話攞到真係200個車位乘32A單上，唔需要攞好多電。咁我哋已經可以足夠啦。好似貴屋苑咁咧，我哋嗰個數裏邊咧，我哋係攞緊130A電，其實已經係足夠59架車同時充電。嗱，因為當你個車位擁有一個自己嘅充電器係你專用嘅時候咧，其實嗰件事情好舒服嘅。你幾時要插電嘅，幾時插出嚟插咯，係咪？再加上就係你如果揸開有車嘅，可能你都會幾架車差唔多剩翻少嘅一方油，你就會入油啦咁。但係插電唔係嘅，插電因為100%嘅自己會停㗎嘛。換言之，可能有車你揸到剩翻50% 電、40% 電，咁你咪隨時翻到嚟，你咪插槍咪充電咯。佢自己充夠100%佢就會停。甚至乎你可以 set 喺個 Apps 呢度，你個車嘅 Apps 呢度 set 翻，可能你差80%、90%就好停啊。咁你可能想保養啲嘅電池好啲、襟用啲咁。其實呢啲都可以好隨意地，你可以喺個車嘅 Apps 裏面 set 嘅。咁所以咧就好舒服嘅。咁再加上就係講緊我哋成個嘅充電設施都係會由我哋 Smart Charge Unlimited去負責去出資去興建、去營運、去做維護。OK， 咁我哋會有一個3個月嘅定期檢測，係啦，唔係有事先嚟嘅，冇事我都3個月就嚟一次㗎啦。我哋會將成個設施、成個電力嘅設施由頭到尾3個月就檢查清楚一次，確保安全。OK， 而中電負責做啲咩啊？其實中電就係負責出對手嘅，係啦。香港電訊就負責個 Internet 負責網絡啦，同埋我哋負責出把口啦，即係無論 P-sales 或者係 Wholesale After Sales 咧，都係由 HKT 嘅同事負責。例如我哋會負責7乘24嘅 hotline 啦，我哋會有好多店鋪喺附近啦，喺荃灣我哋都有好多 retail store 啦。咁有問題都可以隨時係可以落鋪啦，可以揾我哋同事幫手。呢個就係我哋 HKT 負責緊嘅嘢咯。因為成個嘅 facility 咧，全部都係 IoT 嘅 device 嘅，全部都係駁住上網。換言之，我哋嘅後台雲端系統其實我哋係實時監測住成個充電設施佢嘅狀況。當你插槍充電嘅時候，就係我哋後台，我哋知道你係充緊電，係啦，你個叉住一個充電嘅情況係點樣樣，有任何問題嘅時候，其實我哋已經第一時間知道。OK， 好，咁所以咧，呢個咧都係大家可以好放心嘅地方嚇。
咁再加上咧，我哋全套設施咧都係 IP 54或以上嘅防水防塵規格嚟嘅，所以無論全露天又好，半露天又好，有雨撇入嚟都好啦，我哋都唔會擔心呢個問題，因為我哋全套嘢都係防水嘅。OK， 好啦，咁當 Smart Charge Public Limited 係安咗呢個設施嘅時候咧，其實我哋都會負責到 liability 嘅喎，因為停車場係一個公眾地方嚟㗎，唔喺屋企。OK， 係公眾地方。換言之，我哋套設施喺一個公眾地方裏邊咧，其實會牽涉好多責任上嘅嘢啦，一啲公共安全嘅嘢啦，係啦。咁呢啲嘢咧都係會係由我哋負責嘅，因為套設施係我㗎嘛。OK， 咁 that's why 我哋就會有個 CR 啦，即係 Contractor Office 嘅一個5000萬嘅保險買落去啦。咁同時間亦都係會有一個港幣5億元單一事件嘅公眾責任險啦，我哋會買落去啦。咁你確保咧，套設施有任何狀況、任何問題嘅時候咧，我哋都有足夠嘅保額咧去保障去 cover 翻呢件事情，係啦。咁呢個亦都係大家可以放心㗎啦。好啦，咁錢又我哋出晒啦，營運全部嘢都係我哋去做啦。咁錢從何來咧？咁其實我哋以一個用者自負嘅原則去做啦。邊個有興趣用個服務嘅？我哋賣一個服務啊，我哋唔係賣電啊，係啦，賣電就過嗰啲佢對面係啦，佢對面快充站嗰度充電，嗰啲人哋就賣電啊，我哋唔係賣電嘅，我哋賣服務㗎。OK， 咁我哋咧係一個月費嘅方式去提供服務咧俾大家嘅。咁大家就可以參考翻咧喺個蝦方裏邊咧嚇，咁就會係其中有一版咧就會有個月費表，係啦，個月費表。咁我哋有高中低用量3個用量嘅月費咧，去俾大家選擇啦。咁如果低用量平均月費85蚊嗰個咧，已經包咗125度電啦，相對於如果你揸有車嘅話咧，即係相當於1個月當日，平均數啦。係啦，咁如果中間個聽996嘅話，其實已經得咗個電量啦，150度電咧，其實即係等於1個禮拜當日，得唔得？咁好啦，咁都總會有啲朋友可能佢已經喺外邊充緊電嘅，或者喺外邊去試叉潮啲快充站度叉緊電，哇3蚊度電啫喎，你而家咁樣除出嚟條數咪好貴㗎嘛？咁我話啦，因為我哋係賣一個服務，我哋個服務唔係淨係電咁簡單啦，正如頭先我所講，我哋3個月嘅季度檢測啦，我哋定期會有人落嚟睇啦，我哋又買保險啦，係咪先？咁所以其實嗰件事情係偏揚咗嘅，你就將125乘翻你開充電幾錢啊？你當過3到4啦，而家做電係咪？咁即係話咧，嗰度個差價幾多錢啊？大概500蚊左右啦。嗰500蚊就係 top up 嘅嘢，係啦，即係我哋俾緊大家個保障，俾緊大家嘅日常維護、維修，所有嘅嘢嗰啲成本咧就喺嗰度嚟嘅，得唔得？咁所以成件事情咧，就係咁樣計咯，係啦。始終即係我去營運嘅時候，唔好講賠本先啦，即係我低溫我裝咗個設施落嚟嗰度使咗幾百萬嗰啲唔好講啦，嘅我哋講緊我哋都係明聽住我嘅純 operation 啫，咁就係捉襟見肘嘅錢嚟㗎啦。咁呢個咧就希望大家諒解。咁我哋冇諗過屋企10個揸電動車嘅朋友都會嚟參加我服務嘅，我哋冇咁樣幻想過㗎，因為喺香港其實非常之方便。有啲朋友可能會喺公司已經係即係揸下車翻公司，可能公司有得插電啦。有啲朋友可能喺後邊 PC 叉住喺後邊 V Power 嗰個公共充電站嗰度充緊電啦，係咪？咁亦都會有啲朋友可能佢真係想舒服啲，唔好要喺出邊排隊，或者要出邊專登喺嗰度漚15分鐘、20分鐘去等充電，佢真係想。總之揸下車翻到嚟自己屋企，總之擺低架車插窗，跟住上樓休息，過自己嘅家庭生活，係啦，係咪？咁我哋就係做嗰班客嘅，因為揸車好主觀嘅，每個人個駕駛習慣都不一樣。OK， 每個人佢嘅人生而家處於一個狀況個水平都不一樣，係啦，每個人個生活態度都不一樣。我哋係做想尋求舒適嘅朋友嘅生意嘅啫，係啦，呢個就係我哋會 provide 俾大家嘅，得唔得？OK， 嗱咁我講到呢度咧，其實大致上咧，我就都差唔多講完啦。我哋講一講我哋喺IndiHome喺貴屋苑我哋 propose 緊嘅係啲咩咧咁。咁其實咧，我哋咧就係講到個3間店咧，我哋而家嘅 proposal 咧就已經 cover 晒3層樓㗎啦。咁明白本身管理公司俾我哋嘅 message 咧，都係我可能講緊做緊2樓同埋5樓先咁樣。咁中間個3樓因為跟住下先，係因為而家我哋係未知道有幾多人去參與。係一個我哋所知道應該2樓同5樓參與嘅業主係意向比較大，細樓嘅業主我哋都要係佢實質上係咪要做咧？佢可能即係無論一間公司做佢先都好啦，佢先再決定參唔參加。咁而家我哋收到嘅消息係3樓嘅業主佢就冇反應同我哋講話佢冇想參加啫。係，我需要我同佢幾點係咁樣？ OK， 得好嗱，唔緊要嘅，因為始終我哋都係宏觀考慮啦，即係我哋想話劏
一層樓有一層樓冇咁我哋成個 proposal 裏邊咧，我哋都係一次過做晒嘅。咁當然啦，可以即係再分階段啦。我3樓唔做住，咁呢啲執行部長我哋公司同埋法團方面俾我哋嘅信息啦。咁總之好簡單，因為我哋喺個總電制房，我哋有好多基建我哋要做咗先㗎嘛。我哋做落去嗰下，我哋攞630件，其實都係一個好重嘅投資嚟㗎。咁亦都係呢條數已經計晒3層樓將來嘅點樣嘅。即係可能我喺2026年我淨係做2樓5樓，我喺到2028年我做埋個3樓啦，冇問題嘅。因為我哋如果有機會跟大家合作嘅時候咧，我哋有機會入場嘅話咧，我哋要做呢個基建，我哋已經係預咗3層樓嘅數字㗎啦，嘅數目㗎啦，好唔好啊 ？OK。好啦，咁啊同時間啲 CCD 箱、CCD 箱嗰啲分配，我太天然嗰啲我唔講啦嚇。總之好簡單，牆身柱有牆有柱嘅，咁就會係喺牆喺柱度裝翻個充電器啦。咁如果喺 island 喺高度位冇牆冇柱，咁我哋都會進行鋪嘅，係啦，我哋會用翻原狀鋪，係啦，我哋啲鋪咧全部都係經過結構工程師係削咗嘅嚇，符合結構安全，係啦，即係符合一個合理嘅撞擊，係啦，唔會一硬唔會其他嘅就冧嗰啲嚟㗎 ，OK。咁出唔出係咪收費㗎？嚇？如果你話見嗰啲鋪出唔收費？係，多謝呢個問題嘅問得好啦。咁嗰條柱咧，我哋額外係會收3000蚊嘅，係啦，會收3000蚊。咁同時間咧，其實我哋亦都會係同法團，我哋會簽訂一個特許經營權嘅協議啦，係啦。咁啊講緊咧就係頭5年時間咧，我哋係唯一一間公司咧能夠咧喺佢嗰邊咧為大家提供充電服務。OK， 月費形式嘅充電服務。OK， 呢個我哋會簽5年啦。咁而車主咧，我哋係會簽3年嘅。OK， 即係講緊個月費邊，嗰個月費 plan 裏邊咧，高中低 plan 咧，其實咧我哋就會用 end user 咧同車主咧簽3年嘅。係啦，咁3年過後就好似收台電話嗰啲服務咁樣咯，逐樣咯，嗰陣時係啦，每一佢要翻到時嘅市場嘅價錢啦。你月其實都係上下㗎，因為我哋由10年前低溫賣緊1280咧，去到今日咧賣得685蚊咧，都冇乜加價空間㗎啦。係，呢個都係地板價嚟㗎啦。好，咁額外用多咗喎，因為始終有時過節就會用多啲啦，係咪先？咁額外用多咗咁點計啊？我哋逐度電計，一度電計，係啦。據我所知，我哋係唯一一間公司係一度電計4蚊一度電。OK， 係啦。咁另外咧，我哋月費計劃咧，我哋係逐個月收錢嘅，我哋唔會話一次過叫你俾晒36個月錢我哋唔係咁樣嘅。OK， 係啦，我哋係逐個月俾嘅。咁可以透過信用卡啦，或者可以依份現金啦，或者實時交錢都得嘅。OK， 係啦。咁同時間咧，車主都會有一個專屬嘅手機 Apps， 你可以透過 Apps 咧，可以實時咧睇到自己個用量，亦都可以 call 翻之前嘅帳單出嚟，即係好似 CSL 或者手機電話嗰啲 Apps 咁樣咧，係啦，你可以睇翻之前用咗幾多啊，今個月用咗幾多啊，咁就可以掌握得到自己嘅用量去做幾多啦。同時間咧，月費計劃亦都可以中途升級嘅。係啦，假設間而家我都唔係好揣摩得到緊，即係要用幾多喎？咁唔緊要，揀咗個低平先。OK， 你去到咁上下，你發現唔夠用啦，你覺得真係值得升級要用中間嗰個 plan 啦，你打我哋 hotline 一個隨時 upgrade 咯。係啦，同時間咧亦都係可以中途搬嘅，因為我哋係提供服務啊嘛。即係假設好似鬼屋苑府上裝個寬頻上網咁，我哋搬屋你都要搬埋個寬頻上網去新屋企嗰度啦，係咪先？咁我哋嘅充電服務都係可以搬嘅。即係例如，假設間我話你嚟話鄰居將來可能搬去貝沙灣咁先算啦嚇。OK， 咁我哋貝沙灣有服務喎，咁我可以個服務可以搬過去用咯。好啦，咁假設間如果你搬咗去一個地方係冇我嘅服務嘅，咁點算咧？咁即係我提供唔到服務俾你啦，係咪先？咁我哋都好尊重合約精神嘅嚇，即係唔係淨係要大家先生入去嘅，我哋都係有個合約精神喺呢邊，我哋都係好尊重嘅。咁於是如果你搬咗去一個地方係我唔能夠提供服務嘅，咁我何必咯？我何必？唔係話要你俾晒餘下36個月餘下先錢唔係嘅 ，OK， 而係我哋要放啲例如假設間你喺呢度用咗2年，跟住搬咗喺一個屋苑，即係個屋苑係冇我服務嘅，咁餘下嗰1年咧，我哋放啲費用俾你嘅，咁呢個亦都係相當之溫馨嘅待遇啦嚇 ，OK， 咁好啦，講咗咁多啦，咁其實咁去到最少訂單量啦，咁我哋最少訂單量咧就係10張訂單，即係話咧成個屋苑。total 只要有10位車主，佢係表達咗個興趣，願意去用個服務咧，其實我哋就會開通㗎，好唔好啊？係啦，冇錯。好，咁我要講嘅就係咁多啦。嚟到呢度，大家有啲咩問題？我想問下咧，如果個參與安裝完之後啦。
係呢個反而唔使驚，因為我有張 RFID 卡俾你嘅，拍卡先至充到電嘅。我係驚條線俾車喐過，或者唔知俾啲咩撞擊物撞擊過、衝擊過條線有傷，你唔知，咁跟住你插槍充電咧就有危險啦。即係我哋喺個安全係數方面咧，我哋係考慮得好保守嘅，係啦，我哋考慮得好謹慎嘅，係啦。點解我哋堅持唔用帶槍嘅充電器咧？要你自己出充電線咧，甚至乎我會建議你唔好擺條線喺現場啦，你攞走啦，你棘住喺個車度啦，唔該。因為我哋真係唔想發生呢啲，唔想有呢啲風險，係啦。因為外邊有啲公共充電站，啲中叉佢係連線嘅。OK， 咁因為我喺嗰度做過 ，OK， 咁我知道個風險係點，係啦。咁呢個係少少分享啦。OK， 我就有問題。開始嚟嘅朋友，唔好意思啊，因為我哋6點半就開始，隨時都知道大家啱啱可能收工啊，或者係啦星期五可能少少，係啦。咁再我再 highlight 啦嚇，而家剩翻4分鐘嘅時間。咁就Smart Charge Unlimited係中電同香港電信嘅聯營公司，50/50 50/50嘅公司嚇。咁我哋就會負責成個充電設施嘅興建、營運、維護同埋保險。因為停車場係一個公眾地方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好着重成個安全性啦，同埋日後嗰個liability嗰個責任嘅問題啊嚇。咁我哋會買一個港幣5億單事件嘅公共責任險買落去貴屋苑嗰度啦。同時我哋都會有3個月嘅定期檢測，係啦，唔係有事先嚟嘅，冇事我都嚟㗎啦。我每3個月就會派中電嘅專責嘅工程人員咧落嚟做檢查。我哋全部設施都係 IP84以上防水防塵嘅，所以無論你係全露天、半露天，任何狀況都好啦，我哋個設施都係完全係符合嗰個安全性啦。以月費方式去支付我個充電嘅費用啦嚇，咁用者自付嘅。咁我哋講求公平性啦，所以我哋基本我哋做落去咧就已經係用緊一個630 mAh嘅電量咧去提供俾屋苑個停車場充電用戶啦。咁你月費方面咧就係低至唔可以費過85蚊，要加多125度電。如果你用翻有車概念嘅話，即係大概1個月2缸油啦嚇。咁如果你係揸電車㗎啦，咁可能你都會好清楚你架車1度電行咗幾多公里啦。OK， 咁月費係可以中途升級嘅，我用嘅1度電計啊嚇，4蚊1度電，係啦。我哋係唯一一間公司係1度電計嘅。同時間咧，我哋嘅月費咧係一個月咁收嘅，就唔會話一次要你俾晒36個月錢嘅。OK。安裝費係20時，安裝費係包埋嘅。而家我哋 Early Bird Offer 咧，我哋已經係包咗基本安裝費6000蚊㗎啦。OK，Early Bird 電買大電細電。係啦。我哋已經係豁免咗基本安裝費啦，所以咧6000蚊係唔使俾嘅。咁唯一要注意啦，如果閣下個車位係冇長冇柱嘅，咁你要中支鋪啦，支鋪3000蚊。係啦，咁如果有長有柱嘅話，就唔需要擔心啦。咁我都補充一下啦，我呢個例子嚟嘅。咁其實我哋今次嘅銷售項目咧，其實包括咗2個，一個就係提供服務啦，一個就安裝式嘅服務嘅。咁而家首先而家Smart Charge 車提供免費嘅服務啦。咁其實我哋都有問過，如果咁多位業主係話想安裝一個自己嘅車位，跟住去通過電話，其實我哋都想睇睇咁大家有少少要注意嘅。好似Smart Charge 嘅代表都講啦，因為始終停車場係一個公共地方。如果你哋自己係買斷一個充電嘅裝置嘅話咧，你哋可能要自己去負責翻政府相關嘅文件啊、保險啊、維修保養費咁樣嘅。咁另外裝之前嘅話，其實都可能要政府去加啲可能包括WR嘅文件，同埋要屋苑申請，要交按金。咁亦求都如果話我唔用啦，要拆咗佢啦。咁其實因為始終係大家車主係通過咗緊呢啲查詢。有啲公眾嘅設施係裝咗一個俾大家充電嘅車用嘅，咁變咗可能我哋都同佢傾偈，會唔會話到時候如果大家要裝嘅話，我哋要同大家收取一筆費用，可能係為日後拆除翻公眾淨係貨咁多嘅安裝呢個充電裝置嘅車位業主嘅一個拆除費咁樣咧，因為始終你有啲嘅設施係由我哋電房拖到去可能咁多層樓2樓3樓5樓嘅車場。先再喺嗰個電箱度分嗰條電線俾大家㗎嘛，咁你嗰啲公眾俾大家用嘅設施，如果大家唔全部人都唔用效，都要拆咗佢嘅。咁我哋都同銀行傾定嘅，所以如果你話想考慮買斷呢個嘅充電裝置嘅話，呢個可能都係要大家要考慮嘅問題。都有機會要俾一個
嗰時一定要俾。咁另外亦都可能考慮同埋邊嘅，會唔會需要向各位收取一個日後拆除公眾設施嘅費用？嗰個就唔係喺地方上，唔係啦，兩樣嘢嚟嘅。咁佢話地方先要俾幾多？我哋都傾緊，不過呢個我哋要俾大家知道咗先嘅。咁同埋都要注意多一點啦，即係even環保署推出咗 EHSS 啦，咁而家香港亦都有好多屋苑已經做咗呢樣嘢啦。咁但係大家都冇考慮到咧，就係個 WR2每5年嘅電力裝置嘅檢查，因為呢個係一個固定電力裝置啊，冇插蘇㗎，有插蘇就唔使做喎，冇插蘇你就要 suppose 要做嘅喎，個 WR2。咁我哋咧其實就會跟翻約翻顧問公司，我知當顧問公司佢做 WR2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揾人就會過嚟咧就做翻我哋嗰 part 嘢，我哋係聽上係 WR2A 俾管理公司嘅，係啦。咁至於如果係 individual installation 嘅話咧，跟翻 ENSD 嘅大家suppose 係應該要做，因為你嗰個係一個固定嘅裝置。由管理處去換，定係我哋自己自己？如果係個別裝嘅話，個別裝自己去配翻政府嘅相關文件。每5年一次啊？係嗰個叫咩？WR2。係。頭先咁講啦，頭先都需要一個，即係如果大家想安心啲嘅，都要買翻個保險去保障翻。咁啊，以上嘅講商就 Smart Charge 就一力承擔啦，係啦，已經 cover 晒喺佢費用邊啦。咁意思係如果我買斷嘅話，可以要自己去買保險，然後要俾個文件嚟睇，需唔需要定係點樣？其實大廈房呢個包唔包？嗱咁講我哋都問過保險公司同埋律師嘅意見，因為我哋大廈有個 policy 嘅保險，咁如果一個火災發生咩事，咁去到涉及到一個公眾嘅設施損壞，咁嗰個 policy 係會作出一個賠償先嘅。咁但係佢哋保險公司都會調查，睇下係咩原因導致呢個意外。咁如果係一個人為嘅疏忽，即係可能係呢個充電裝置係知道呢個問題㗎啦，嗰個擁有者唔維修嘅，保險公司有權去翻個裝錢人去查償。咁佢可能佢賠咗1000萬嘅，咁佢係咪追翻1000萬咧？我唔知。咁但係佢哋有權向翻嗰個設施嘅擁有人查償翻咯。我呢個都係保險業界嘅一半做法啦。咁其實如果大家最近新聞啦，最大件事嘅就係大保險啦。咁大家到去嗰個工程公司係做索償咧，佢哋都係點解會咁樣咁嘅聲音咧？就係因為保險公司會調查到底呢件意外發生係咩原因。如果係因為人為嘅疏忽或者有咩佢覺得嘅問題啦，佢就向翻嗰個設施擁有者或者一個工程嘅負責人去索償翻，個工程師去索償翻。因為老實講，保險公司唔係做一個慈善機構唔係做嘅，佢哋係都係賺緊錢嘅啫。佢哋一定係會向翻一個當事人去索償。呢個係屋苑最簡單個案例嗰個，大家最話嘅話，知道我哋屋苑洗水缸曾經咁樣賠。而家情況就係保險公司追翻洗水間公司要賠錢。呢個係佢哋認為呢個意外係有人為疏忽導致，我哋向翻嗰個意外呢個疏忽嘅人去追討翻咯。我想問有冇個起始點啊？即係要話幾多個每層幾多個品裝，然後先至會開工咧，定係個都唔開工嘅？我哋係10個，係啦，就係呢張 slide 係先生你係啦，10個數字。10個係全屋苑嘅。全屋苑㗎啦，係啊，10分鐘。即係所有咁多層。係啊。總之有10個。係。就會開始啦。係啦，我哋唔分鬆嘅。喺 technical 嗰部分咧，我可以講多少少就係分鬆個 efficiency 係大過分鬆。你分鬆越斬得細咧，你就更加容易會撻着咗嗰個 load management。即好似爭緊仔遊戲咁嘅啫。因為始終時間有限啦，咁我諗如果大家有啲問題嘅話，可以電郵或者揾我哋管理處去 mark 低，我哋再揾呢間公司去回答翻大家，好？係啊。而家我下一間公司報告啦。OK， 好，就睇下啲問題就隨時跟嗰啲公司聯絡係啦，咁就可以揾我。咁個啱啱最後嗰版都有小弟嘅 contact，係啦，可以隨時WhatsApp我啦，或者打電話俾我都可以。好，多謝大家。